冇話外國人，就算外省人嚟睇見都覺得好得意啊！貓空書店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雪糕，12蚊咁大個，都幾緊實喎。如果唔係緊實嘅咧，咁一筆咧就跌咗㗎啦。又講唔講最好嘅，都冇講最好嘅。我好中意呢樣麵，應該咁講。因為咧，大家都知道我係唔中意嗰種好硬嘅麵嘅，咁啊成日咧要食嗰啲腍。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如意坊地鐵站，咁呢度咧6號線同埋11號線嘅換站點嚟㗎。咁其實我哋已經開始唔記得邊啲係換站點㗎啦。以前呢度呢個位係封住咗嘅，係嘛？呢個位係封住咗嘅，我哋係啊，要睇下啲出口先知道點樣行咯。我哋去多寶路行下，揾下嘢食咯。應該係咧，嗱嗰度有得睇。嗱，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咧，你係要咁樣分㗎。呢啲咧就係即係指引咯。咁啊好清晰㗎啦。咁你一定要睇你想去邊度。如果你唔知咧，你就睇住我哋條片啦。A 出口多寶路就係舊路啊。呢個有得嘅多寶路係咪？我估應該係 D1 出口，係嘛？ D1、D2 都得。D1 或 D2啦，一樣嘅應該。以前要喺B 定係咩過？係要過嗰條馬路，好刺激嗰條馬路啊嘛。過馬路啊，而家唔使。新修建嘅地鐵，所以特別光猛啊！又有嗰啲燈啊，嗰啲裝飾啊，都好靚嘅。出到站仲係拆面，不過要先去系統度登記嘅，好少人會登記嘅。咁樣好喎。但係有咯，係啊。翻工嘅時候快，又唔使驚話拆咗人哋嗰個卡。不過廣州地鐵嗰啲機都算快，但係唔夠香港快咯。香港係最快嘅。你講電梯都快啲。電梯都會快啲嘅，廣州就冇咁快。呢個都幾深嘅喎，呢個地鐵站。係咯，好耐。我哋第一次坐呢個站。即係開通嗰個。開通咗第一次嚟多寶路，應該係啦。啲同學仔啱啱放學㗎，就係咁樣樣㗎啦。前冇乜人呢個地鐵站，咁6號線可以去到邊咧？譬如北京路啦，你就可以去得到啦。仲要落翻去添啊！係啊，好大嘅呢個站，下邊挖到空晒㗎啦，可能。差不多一樣嘛。可以睇下啲同學仔放學嘅情景咯。出嚟咧就係舊城區的感覺啦。以前係咁嘅，以前咧坐地鐵咧要喺對面落車咁樣行過嚟嘅，而家唔使啦。依家行翻呢條路咧過馬路好難嘅。咁嚟到今日咧，大家記住啦，就真係 D 出口會方便好多啦。D1啦，係啊。平時我哋就喺對面咁樣一路行過去，喺對面咧仲睇到上邊嗰啲瓦片屋㗎。之前咧修建緊地鐵站嘅時候，咁啊冇帶大家睇嘅。之前咧都有觀眾講過啊，佢哋以前咧喺度住咧係鐵路嗰啲家屬啊，宿舍就喺呢度，好多年之前嘅。咁所以咧嗰啲屋啊，佢係唔改動得㗎。好似呢啲咁啊，包括呢啲都係。拍攝影片嘅而家咧係一個星期五嚟嘅，今日係星期五嚟嘅。咁啲同學仔啱放學啦，可能佢哋唔係高中啊、初中啊，咁會輕鬆啲咯，同埋遲少少啊，差唔多考試嘅時候會緊張啲，會多功課啲，會遲啲放學嘅。面就係荔灣區教育局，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係啦，冇錯啦。呢條路今日唔算塞車喎，平時好塞車㗎。咁嚟呢度有咩做咧？作為觀眾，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睇到廣州嗰啲舊嘅建築啊，初嗰啲建築啊。咁廣州好多，呢度特別多，譬如話第一所婦科醫院啊，
又或者睇下條河涌啊咁樣樣。以前河涌係冚埋嘅，而家就揭翻開咯。路行到盡頭咧，其實就係長壽路嘅，好方便嘅。咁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咧，呢條路我認為係可以作為一個選項㗎。你行下睇下啫嘛，冇乜嘢㗎。而且咧近地鐵站啊，行到盡頭咧又係旅遊景點喎。咁如果你時間充裕又想簡單行一行咧，大家睇下上邊嗰啲樹木係咪好多，唔會話行起身會覺得好熱嗰種感覺。不過就一定要小心咯，大家睇見㗎啦嚇，一定要小心。上邊嗰啲屋都係好有風格、民國風嗰啲建築嚟嘅。上邊呢度又有雲吞麵食。其實咧，廣州啲雲吞麵咧，你話有冇好勁嗰啲？當然有，但係其實咧應該咁理解啦，普遍都唔會太差嘅。包括呢啲咁，其實都唔會太差，做咗好多年㗎啦呢度。佢嘅價格係咁，而且一啲都唔貴，18蚊大雲吞麵，9蚊9隻。呢度不時咧都會有救護車出入嘅，因為前邊有醫院啊嘛。咁啊條路窄係咁噶啦。睇下嗰種繁忙的街道咯，同埋喺呢度落去，呢度見唔見呢條河涌？你係可以行落去㗎，嗰度行落去，嗰度醫院嚟嘅，喺嗰度有條河涌行落去。我建議咧就喺嗰度行咯，嗰度會好啲。對面就係醫院啦，先頭我所講嗰個醫院。咁跟住咧呢度行過去咧，沿住河涌一路行。咁大家睇見哇，嗰個河涌咁污糟，好正常㗎嚇呢種。而且咧絕對唔係話冇人打理嗰種嘅，因為近河下游啊，多微生物係咁㗎。到前邊有人喺度釣魚，同埋一直往前睇咧，係咪會見到條船過緊嚟咧？其實嗰個船咧係連通永慶坊同埋龍津西路嗰度㗎。前面有個遊船啊，一直行過去咧，其實你係可以去得到永慶坊㗎。係啊，呢就係居民區喎，喺度打下羽毛球咁啊，小朋友。但係咧呢度就最好唔好踢足球咯，咁咪踢咗落條河。我不過都冇問題嘅，可以執翻嘅。有垃圾咁啊，叔叔都會拔起佢嘅，唔會等佢飄下。同埋係有魚嘅，啱先你都見到有人喺度釣魚啊。咁咧嗰個遊船咧就會經過一條橋咁樣一路去到將兩個景點連埋一齊㗎啦。整啲咖啡店，佢可能就係唔想整搞到咁唔好咁烏煙瘴氣，我估㗎咋。整啲簡單啲嘅唔好，係啊，應該唔難啦。起碼再有啲生氣唔好咩嚇？銀鈎橋，佢係個底係鋼做嘅喎。咁你咧就可以將河涌嘅兩邊連通啦，然之後咧又過得翻去對岸。喺鏡頭左邊呢度過去啊，就係昌華大街啊。咁你哋咧係可以過去嗰邊睇，又或者即係你喺呢邊睇都得，行入去都得啦嚇。睇下咧當時啊嗰啲有錢人嗰啲屋就係咁樣樣噶啦。同埋一疍家人啊，就喺呢啲涌嗰度嘅。係啦，就喺度住嘅咁樣有條船，啲屋咧仲保留到噶。廣州咧係呢啲屋咧係唔喐得噶。嗰個艇仔捉啊！所以有啲屋咧仲舊到非常都唔喐得噶。清朝都仲要連短啊！呢啲唔知係清朝定係民國啦，咁樣噶喎。哦，嗰度有寫嘅靚少街舊居係嘛？應該冇睇錯啊！佢應該唔係俾人參觀啩，但係佢要話俾人聽呢度係靚少街舊居咁咯。
花園洋房啊，有個花園嘅靚少街係咩咧？聽個名都知道係粵劇名伶啦。哇！以前間屋咁靚嘅喎，你睇下幾靚間屋，成間屋都係佢嘅粵劇名伶啦。應該之前好耐之前我講，亦都有觀眾問過，究竟可唔可以買呢間屋？應該唔得噶吧？可以啊，但係佢裏邊好多裝置裝修你都唔喐動得嘅喎。啊，好多人坐船，係喎。先頭一程過去又有，而家又翻轉頭。呢啲咧，我同你講啊，而家都坐唔坐冇所謂，到夏天最好坐呢個，梗係有遊客啦。仲有隻惡貓喺度喎，隻貓好惡㗎，可能啱先係狗，有飯都唔食㗎喎。佢有飯食㗎嘛？走嚟走去，先頭可能有隻狗啊。唔係喎，我貓條我都。過多幾分鐘應該有個老太太過嚟俾佢哋飯食啊。哦，有老太太俾飯食嘅阿婆婆，哦，佢喺度等緊啊。有冇買嗰啲？佢睇下硬嘅可能唔食嘅，有啲腥。唔食，唔食要等佢專屬嘅胃頭胃完到先得。佢聞咗下，唔食啊！唔食啊！你嚟遠啲睇下佢。嗱，我哋要行遠啲啊！隻貓唔俾人行咁近啊！我哋行開一步咁大把啫，佢就已經喺度食緊啦。啊，犀利喎！哎呀，硬嗰頭啊！行㗎啦，貓啲水啊！哦，擸翻出嚟嘅佢識。硬啊！要有啲水，少少就可以。要加啲水先食喎，唔得喎硬喎，做咩啫？仲好惡添，警覺性好高。人行開咧就會食㗎啦。有貓條啦，地緊嚟啦。大多數人咧，而家對貓咪都好有愛心，就算先頭嗰個，即使佢係講普通話嘅咧，都唔會話即係對佢點啊。嗱，下邊又有一隻啦，睇唔睇到黃色嘅？好多貓喎，嗰度啊喂。係喎。啊，呢隻喺度等緊啊又。可能硬嗰頭佢都唔食。個又幫貓咪影相咯，好有愛心啊！其實呢啲咧就係當地環境一方土水土養一方人啊，係咪？個個行過都啊睇下隻貓咪，就唔係話要對貓咪有咩惡意嘅。嗱，即使係男士都好咧，都顯出佢嘅愛心過去睇隻貓咪。不過呢隻貓咪就係好鬼惡嘅，呢隻咧就蠢啲咯，冇嗰隻咁醒目。好啦，咁啊玩完貓咪，我哋繼續往前行。啊，咁多花咁靚，啲貓咪喺度住其實都幾開心。佢應該係有屋企，只不過走咗出嚟玩嘅啫。佢唔係一個流浪貓嚟嘅。以前咧住喺對面個屋咧，環境就肯定好差啦。第一，你近河涌邊，肯定係會有好多蚊蟲㗎。咁啊，第二咧就係可能會落雨嘅時候啊，河水會泛濫㗎。咁甚至乎咧，即係特別潮濕啊嘛。潮濕呢樣嘢又冇辦法㗎啦嚇，即係廣州人都慣咗啦。幾多三隻有貓有狗。沿住河涌一路行到嚟呢度，大家見唔見到前邊有幾級樓梯上？其實嗰度就係永慶坊㗎啦。咁大家咧就可以跟住呢個線路遊玩咯。以前咧我都行過呢條線路啊，冇行嘅。即使而家我相信到夏天都唔好辛苦，因為上邊又種滿樹啦。咁我哋去旅遊咧講求一個咩動靜皆宜，先頭嘅咧就不靜嘅。後邊咧就動嘅，咁啊永慶坊就其實咖啡店啊，粵劇博物館啊，又或者係食下嗰啲西關小食咁嘅咯。人哋話修建即係翻新呢啲河涌咧，同修建地鐵一樣咁多錢㗎。1公里修建搞翻好呢啲河涌咧，同修建1公里嘅地鐵係一樣使咁多錢嘅。地鐵係有錢收嘅，話晒都仲有錢收，呢啲係冇錢收。廣州市政府使好多錢落去嘅當時。不過有咗呢啲河涌咧，就可以做下遊客生意。如果你話好似以前咁樣污糟邋遢嗰啲蛇蟲鼠蟻周圍嘅，嗰啲遊客嚟到都走啦。咁啊，而家起碼有啲遊客生意做下，咁啊又或者啲街坊喺度坐下咯。係啦，都係為咗嚟食嘅啫。
呢度咁啊，開始見到啲同學仔準備放學。西關培正小學咁啊，保安叔叔咧就要企住喺門口㗎啦。通常小學門口咧係會比較森嚴一啲嘅，好正常啊。初中就會好啲啦，冇咁多保安叔叔嘅。幼稚園最多咯。喺呢度咧就好多咖啡店啊，好似係啊，全部都係咖啡店。但大家睇下，飲就唔飲得㗎佢。棟380萬，使用係500平方米，1500萬。哇！呢啲就唔係學區房嚟嘅咯。多寶路啊，346平方米啊，1300萬。但係咁啊，呢啲如果裝修好舒服喎，呢邊。近永慶坊租鋪都要4萬蚊一個月啊！咖啡店裏邊就係咁，手沖咖啡，之後賣下一啲紀念品㗎啦，西關特色嘅紀念品啦，或者飯店咯，燒臘飯店呢度咧就會吸引得到好多後生仔嚟呢度行㗎啦。咁同埋對面呢個位置咧，其實咧就係李小龍祖居嗰個位置嘅，但係唔知點解封住咗。同埋仲有對面雪糕店。天氣開始熱啦，大家可以有機會翻嚟試下個雪糕。你仲可以租一啲漢服咁樣去影相、影寫真。好了，到此為止。上過去好像是我。你又可以睇下騎樓。一方面你又可以行下街，咁啊就算夏天呢啲都唔好熱嘅啫。咁啊肚餓啦，又可以買啲小食，甚至乎如果你嚟旅遊，仲可以買啲手信。一睇下呢一種滿洲窗嘅屋啊，我都好多手信店喎。呢度又有薑汁撞奶。你繼續往前行咧，前邊就已經會去到上下九步行街嘅，好方便嘅。諗唔到今日都有咁多遊客咯，係啊，仲有個蝦子麵添，多遊客嘅喎，咁啊係地理位置好啊嘛，黑虎和鮮蝦雲吞麵。好多時候咧，我都中意朝頭早嚟，遊客少，但係其實咧好多景點啊嚇，包括近期我去嘅幾個都係啊。其實咧最佳遊覽時間咧，一係就週末，一係就傍晚。我都試過朝頭早嚟咧，得個保安喺門口企住嘅啫，冇遊客嘅。但係大家睇下嚟到傍晚，而家啱啱過咗5點啫嘛，朝頭早冇人㗎呢啲景點。係嗰間茶樓有。係啊，茶樓嗰度嗰個位置最多人咯。買手信就算呢度都多嘢睇啦。就住緊人，係啊，呢個唔係佢哋景點擺出嚟嘅嗰種裝置嚟㗎，係真係有人住嘅。又喺度賣緊嘢喎，又有不少遊客㗎喎，又有燙木籠屋，即係我哋成日睇梗係覺得唔新潮啦。因為外國人嚟到睇見，唔好話外國人，就算外省人嚟睇見，都覺得好得意啦。貓空書店之後咧，呢度仲會有 show 睇喺呢度表演嗰種快閃，因為我睇過，係啊，最緊要快，佢唔係做2個鐘頭嗰種啊，揾個大佬官出嚟跳下唱下咁嗰種咯。咁多遊客，真多遊客。前邊仲有一個學詠春嘅拳館，唔知而家仲喺唔喺度咧？好似冇咗咯。前邊有個詠春拳館。有一間呢啲出賣200幾萬。200幾萬啊！做鋪仲可以。哎呦！上邊又可以住。係啊。下邊又做鋪。而家就難啲喎，係嘛？依家啲賣咗啦。呢度仲係一個影相打卡嘅地方。舊書店啊，詠春拳館冇咗啦，變咗呢個賣漫畫嘅，好似係。以前呢度係詠春拳館嚟嘅，唔係詠春拳館喺後邊。哇，真冇咗詠春拳館，變咗賣椰子汁嘅。
咧呢度嗰啲小食啊，你喜唔喜歡一回事啊，大多數咧都係當地呢度附近啲村民攞出嚟賣嘅，所以咧價格唔會太昂貴啦。好似前邊賣水咁，3蚊半、3蚊咁嘅呀，2蚊都有㗎。一嚟就話10蚊一支咁啊，嚇死你嗰種咧，不是不是。因為咧朝頭早嚟方案都係唔錯嘅。朝頭早嚟好處咧，你就可以入埋粵劇博物館睇。唔係喎，而家都入得嘅喎。粵劇博物館延長咗時間，先頭我都講錯。粵劇博物館以前咧就朝頭早到傍晚5點鐘開放嘅，而家咧就夜晚黑到9點。咁咧作為遊客咧就可以過去睇埋，好似先頭咁。其實你完全4點零鐘。你可以咁樣，你可以朝頭早去吃喝玩樂，玩到夠，中午翻去酒店唞一唞，然之後咧3點零鐘再出嚟，咁去到先頭如意坊地鐵站 D 出口，咪一路行過嚟就可以睇埋個粵劇博物館噶啦噃，就喺前邊嘅啫。其實咧呢部分有個工作人員行過咧，佢都已經係粵劇博物館嘅一部分嚟嘅。呢條橋據說就係夜晚黑睇上去好似有個月光嗰條橋㗎。唔知係咪？仲有個大牌坊，邊寫住咩雲山粵韻，不過應該係後期先翻新做出嚟。以前咧永慶坊咧，我哋好少嚟，不過都知道呢度咧就環境不怎麼好，殘殘舊舊。咁啊，後來改造過，因為肯定係要引入去一啲旅遊嘅概念啊，咁樣先至有活化到㗎，好文青啊！用香港人嘅話嚟講咧，對面仲有嗰個咁靚嘅嗰個雞蛋花樹，係咪？呢度咧就係粵劇博物館其中一個門啦，定係出口咧？都好多外國人嚟專門嚟睇下咁嘅喎。哇！嗱，前邊即刻可以睇得到有人喺度影相啦。佢係究竟係表演啦，有陣時係着咗衫咧，應該係表演者嚟嘅，我估。佢可能拍啲劇照，係真係會有快閃㗎，幾有型。可以離近睇下嗰啲頭飾喎。呢個應該係武將嚟嘅，我估佢表演緊。我仲記得當時疫情咧，就喺對面排隊驗核酸，係啊，依家梗冇事嘅，一堆人仲跟住嗰個粵劇演員過去，唔知睇咩。去到週末啦，特別多㗎，但係就快閃咯，隨機出現㗎，你嚟到就可能會睇到咯。咁同埋佢有舞台咧，即係去到週末啊，尤其星期日咧，係會請啲唔係咁熟練嗰啲小朋友上去表演啊，由細咧就鍛鍊佢面對觀眾啊，咁佢係會有少少唔係好熟練，咁先有得傳承㗎嘛。的感覺啊，來，等一下啊。我咧嗱，有人喺度打電話大聲啲咧，唔知咩事啊。跟住保安哥哥就會喺附近行下，睇下佢發生咩事。就有啲靚女喺度影相咯。呢個係異域風情啊！我估係咪咧？即係你無論過佢係翻新過又好，點都好啦，都係做得幾好嘅。佢唔會搞到全部一樣啊！即係一個模做出嚟嘅。免費。係嗱，好似你可以睇下上邊嗰啲上邊嗰啲公仔咁樣。你去到嗰啲佛山有啲咩園林嗰啲咧？都可以睇到咯。咪俾錢嘅要。係啊。嗱，咪廣州就免費咯。呢度就免費咯，唔係清暉園嗰啲啊。清暉園要俾錢啊，早幾日先去過嚟。係嘛？係啊。幾多錢門票啊？18蚊好似。咁我同呢度比咧，邊度好？咁啊，清暉園好睇好多嘅，真嘅。嚇。啲啊咁。唔同感覺㗎，清暉園係一步一景，即係你一擰轉頭，又一個景喎，行多2步以為冇嘢睇咩？又一個景。呢度咧就大啲嚇，清暉園就細啲，但係清暉園咧就有廣東嶺南文化嗰種精緻感。唔係呢度冇，呢度都有，但係唔夠嗰度精緻。我成日話咧，嗰個位置係洋人最愛嘅位置，終於有人坐，就係洋人坐，洋人最中意坐呢啲位。係啊，
晚黑呢度酒吧啊，飲下嘢啊，食下小食啊，睇下風景啊，好開心嘅。即係而家啲經濟啊，冇以前咁好咧，係再好啲啊！你睇呢啲啊坐滿，呢啲敷晒㗎，30幾蚊有個麵食嘅酒吧。東湖酒家粵菜，好多人喎，辣菜都有喎。唉，你話眾所周知啊嚇，近期咧好多國際新聞，日日唔同，日日係朝頭早同晏晝都唔同，夜晚瞓醒覺又唔同嘅。咁但係咧，廣州人啊一於少理嘅，啊唔理嘅，最緊要有得食嘅啫嚇。咁你話做多啲生意就梗係會好啲啦嚇。即係平有平食，貴有貴食係啊，即係你又唔可以改變嘅。係啊，本身已經廣州做外貿已經做外貿㗎啦。大家試諗一下，其實睇翻我哋嘅影片，你可以回想得到，我哋成日都講啊，以前咧最差大概係96、97嗰幾年啦，到2000嗰幾年啦，咁啊下降潮就係自己國家內部要改革㗎。咁啊嗰啲人下崗點嘛，咁咪上去白雲山打啤飲茶一日啦。係啊，都係咁樣，最緊要開心，最緊要有得食。仲有呢個蛋撻我試過啦，幾好食㗎。幾好食㗎呢個蛋撻。即係經濟差，咁佢呢啲店就會寫有呢啲平價套餐。係啊。萬科包咗呢度。呢點解咁多外國人啊？廣交會啦，仲有幾日就大家快啲嚟搶貨啊！你知唔知啊？佢哋都好醒目㗎。廣交會運去美國又要關稅，搶嚟。你買咗翻去你自己國家運過去，咪減翻層咯，係嘛？咁蠢嗰啲人，繼續擴建延伸。成個荔灣啊變成旅遊啦。係啊，成個荔灣都係永慶坊啦。即係變旅遊啊，打造。係。早啊要啦。應該係咁啊，旅遊嗰啲錢先好賺㗎嘛。又有貓啊！隻貓飲水。呢隻貓好肥喎。呢隻貓唔怕人㗎。至於呢度咧，就係坐船嘅位置咯。咁啊，呢一邊就係永慶坊嘅，另外一邊咧就去翻龍津路。強烈建議大家坐一次，真係幾好嘅。雖然佢價錢唔平，錢咧變到65蚊一位單程，往返80。程嘅時候50蚊來回，係啊，35蚊單程。而家係幾多？依家係80蚊來回。咁如果咁計，我哋嗰時珠江遊啊30蚊。哦，係啊，珠江遊最好。啱啱即係開始都冇咩遊客。開始放鬆嘅時候。好耐之前未曾有遊客呢個。哦。廣州未有遊客呢個。續行又見到有好多咖啡店啦，咁啊坐下飲下食下咯，或者買下雪糕係啊。廣州而家天氣已經開始熱啦，今日熱到非常。雪糕啊、甜啊、汽水最好買嘅，拿手作啊。嗰度有一啲鋪新開。哇！朱古力雪糕。咩價錢啊？15蚊，好啊。12蚊，奧利奧。原味可可。原味酸奶係。方便啊！買雪糕都係掃曲咁樣嚟買嘅啫。要買咩味啊？熱燒。第一嗰個啦，買過。呢個係咩？草莓提拉米蘇咯，一係。超級草莓。薄荷。薄荷啦。會唔會好涼？25人推薦嘅。奧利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雪糕，12蚊咁大個，都幾緊實喎。如果唔係緊實嘅咧，咁一筆咧就跌咗㗎啦。咁啊接都接唔住嘅，即係嗰啲咧好多冰渣嗰種啊，係啦，佢仲係屹立不倒嘅，好唔好食啊？好怪啲味，都幾好食嚇。佢有啲似真係似嗰個 Tiramisu 嗰隻，入邊酸酸地嘅。哦，酸奶味嘅。酸奶味啊。OK。
即係唔會話好甜嗰只。哦，送啲朱古力粉，即係以前我哋細個食麥當勞，比麥當勞好食咁啊，仲要即係而家定係以前咧？一樣。都一樣。唔係以前麥當勞好好食嘅。你想？嗯。有。嗯嗯嗯。都可以食。佢有酸奶嘅係咯，有啲少酸奶。即係比上次我哋喺澳門食嗰啲好食。同埋佢上邊嗰啲朱古力粉係好容易跌落嚟嘅。呢度12。12蚊喎。OK 啊，麥當勞都要5、6蚊啊，係嘛而家？要啊。好似仲冇咁大個添，都好耐未食過。佢酸酸地好食。幾好喎嚇，都可以。咁啊，呢度除咗雪糕，你仲可以飲下咖啡啊，或者食下啲辣嗰啲小食啊，都得嘅。阿嫲呢度都可以啦，但係就排隊耐啲咯。阿嫲呢度，又或者前面有個 M 字嗰個咖啡店啦，係可以坐喺度簡單休息下，繼續你後邊行程。另外仲有前邊嗰度咧有雙皮奶食嘅，俾你坐低。好似喺右邊嘅，大概都係呢幾個位置咯。但係佢嗰啲雙皮奶就係攞個膠兜裝嘅，就唔係瓷碗嘅。我們現在已經愉快地結束了我們的今天的有貿易戰，係生活啊又繼續，生活繼續。係啊，佢貿易戰有貿易戰，生活有生活繼續。係啦，唔影響廣州人。係啊，繼續煎麻糊係咪？即係你，只不過你譬如就係會降級啲啫嘛，好似啱先嗰啲餐廳，佢以前啊點會係29蚊下午茶係出嚟差唔多啦，而家會寫埋出嚟啦。呢度咧會有啲咩人嚟咧？首先第一個咧會有遊客咧，即係譬如你喺湖南咁樣坐高鐵嚟廣州，你冇理由唔嚟永慶坊行啊！呢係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嚟學習其他城市嚟學習嗰啲領導係我見過好多㗎啦，成車。咁啊第三咧就係外國啊，真係外國啊！先頭我哋見到有一班小朋友咧，佢全部都係華人面孔，但係咧佢哋唔係喺內地讀書嘅咯，睇得出啊！咁有呢啲人嚟嘅。至於我哋依家就係前邊西關美食家食雲吞麵，好嚇，呢度都有好多麵鋪啊，譬如對面又有牛腩麵。喺呢度亦都奉勸各位港車北上、澳車北上嘅觀眾啊，千祈唔好考慮揸車嚟呢度。第一個揸車梗係唔好啦，貴係一回事啊，冇位啊，除非你朝頭早咯。即係我嚟到得個門口有保安嗰個時間任你停啦，真係考慮清楚嚇。就好似你哋過港珠澳大橋嗰種情況咯。雖然我未去過，但係我有睇過片嘅嗰啲樣咯，就係嗰啲樣啦嚇。千祈唔好啊！玩完永慶坊想食啲小食，有2個選項。第一個喺前邊轉左就去冰室食，第二個咧就一直往前行去西關名食家食。咁我最推薦呢2個選項㗎啦。即係你想食廣州白切雞咧，喺呢度轉左過去就係一心雞，亦都幾乎可以講係數一數二啊，唔好講最好啊喺嗰度。至於面前呢啲咧神選嚇。神選啦！如果你係遊客，感覺想要多啲嘅話咧，仲可以去呢個陶居。咁啊，1880年，淨係呢1880年呢4個字咧，同埋陶居呢3個字咧，都值得去一試啊！嚇，我哋成日細個成日食嗰個脆香餅啊，咁依家咧就終於出現翻啦！早幾日咧睇見佢喺電台嗰度做直播啊！賣嗰啲曲奇餅啊，脆香餅家，係啊，以前就喺蓮香附近嘅咋，係啊，即個牌子仲喺度，但係佢可能冇門市部，就全部線上做。佢就比蓮香冇咁出名嘅，係，但係就比佢平啲嘅，係平過蓮香樓啲，咁啊冇廣州酒家咁官方嘅。好似嗰時冇感覺話廣州。嗰陣廣州酒家未有咁出名嘅，反而最出名真係蓮香樓同埋脆香㗎。蓮香因為脆香。係。咁後來就因為始終唔係國企，佢冇資金支撐嘅，梗係越嚟越萎縮㗎啦。咁啊而家咧就慢慢喺互聯網度賣翻，即係直播帶貨嗰啲咧嗰度賣翻咯。咁啊係廣州電台嗰啲
主持人去做嘅，係咪呢度啊？南信第一個選項。我哋咧上次試過先頭嗰間南信，我哋喺荔灣名食家行前少少嘅啫，係多人咗。疫情嗰陣嚟，成條路得嗰2個人，大家一路行，我同嗰個人對望，佢一路望點解會有人嘅，我又望佢點解會有人嘅，差唔多就係咁啦。哦，蓮香樓快遞啊！哇，一袋一袋咁樣寄出去咯，準備。呢度咧就係翠香餅家嘅門市部啦，咁啊梗係已經冇做啦，好多年嘅啦。以前係啦，唔知啊，唔記得啦，太耐啦。其實呢個位置靚嘅嚇，但可惜唔緊要，起碼佢都仲喺度。係啊，佢仲賣緊曲奇。嚟到呢個開咗好耐嘅荔灣名食家，睇下咩寫？冰水喎，薑撞奶熱16蚊，同埋凍水牛奶杯裝15蚊。下邊咧就馬蹄糕、煎餃、鹹鮮餅。呢邊咧就飯同埋燉湯。至於呢邊咧就雲吞啦，我要歐城記鮮烤雲吞麵。滑伊麵、雲吞麵咧，左下角咧就係五站記粥品專家咯。佢呢度咧就係好似一個 food court 咁嘅，樣都有噶啦。我哋掃碼落單啦，好嘛？第一個送上嚟咧就雲吞麵，咁啊改成有呢個炸魚皮喺上邊嘅。但係咧佢哋咧又標榜啊歐城記嘅雲吞，好多年噶啦，做咗歐城記呢3個字啊。而家仲想食到歐城記嘅味道咧，就係呢度啦嚇。冇啦，冇啦，就係呢度啦嚇。試下味道先，個湯底唔算好鹹，唔係嗰種好濃大地魚粉嗰種感覺。跟住咧仲有炸魚皮，佢係薄呢種嘅，唔係厚嗰種嘅。厚嗰種咧驚嚇，唔係太喜歡咧，佢可能會好化學嘅感覺。至於個麵應該係我中意嗰種嘅，腍啲嘅麵喎。你可以加呢啲落去啊。係，嗱，老婆教我啦，加醋。佢好似我第一日做廣州人，第一日食麵咁。係啊，咁你咪加少少。加少少，唔好點晒落去喎。啲麵咧唔硬得嚟咧，又爽口喎。呢個麵咧係幾乎我食過。又講唔講最好嘅，都冇講最好嘅。我好中意呢個麵，應該咁講。因為咧，大家都知道我係唔中意嗰種好硬嘅麵嘅。咁咧成日咧要食嗰啲腍，咁但係其實係好嘅咧，應該係要有少少爽口先靚。咁佢呢個啱介乎喺中間，唔會太硬，唔會好似咬緊橡筋咁。但係又爽口喎，覺得喎呢個麵力推。或者咁講啦，喺我心目中咧 top 5啦。至於面前呢個咧就牛三星河粉，好耐未食過啊！佢上邊要擺幾粒鹹酸嘅。酸啊！嚟，俾啲你啊嗱。梗係要啦。佢又有牛心啊，咩都有啦。係。牛嘅3種部位。我以前好中意食牛三星嘅，夠爽口啊嘛。牛嘅內臟。你夾啲雲吞咯。你想要呢個？冇所謂，你做啦。雲吞啊嘛，你想要？你要雲吞，河粉仲係幼河嚟嘅添，牛三星。而家呢個又變得坐得幾舒服。少少聲，合理嘅聲味啊，合理嘅講清楚啲。因為牛三星唔聲唔得㗎，佢煮前咧要攞啲水沖過佢。個師傅咧就係、因為我見過師傅整攞個煮麵嗰啲嗰個呢打落去，一過水即刻就會攞出嚟。最緊要咧切得夠薄。咁而家攞去沖水，沖完之後咧就撈味嗰下咧又係另外一個關鍵嚟嘅。撈得太多啊，鹹嗰頭唔夠味；撈得唔夠咧又腥。佢呢個都中上水平。再鹹丁咁多，咁就更好啦。但係好爽口咯。
呢日廣州味道喺，好似香港都好少牛三星嘅喎。喺香港會有，香港都有。除咗之外咧，好少地方見到話牛三星嘅。華人地方都好少會有牛三星。唔係你去到咩惠州乜鬼？老婆嘅意思咧，即是去到外地啊，即係譬如話深圳啊、惠州啊嗰啲咧，好少有。我一樣知道嘅。哦，即係唔係好多地方知道喼汁？係啊，就係香港、廣州。哦，澳門應該都知㗎。但係呢啲地方啊，佢哋連聽都未聽過，你去到陽江嗰啲人嘅話，因為喼汁係鬼佬樣。接來試嚿雲吞，但係佢咧雲吞咧係比較大嘅，但係篤落去咧好緊實嘅，佢唔係一篤落去咧就會散嗰種。攤開咗好耐啦，我對上下九認識咧就係從呢間開始。阿爸阿媽帶人行上下九或者自己嚟嘅，就喺門口想食嘢喺門口睇見，哇咁多人唔敢入，有蝦仁。雲吞裏邊唔算好多嗰啲五香粉嘅，係有簡單熱角，但係唔算好重味，唔似嗰種話專門攞嚟遮蓋肉味嘅感覺啦。呢度仲有雙皮奶食嘅，我食過都唔錯，不過唔好嚟飽。翻到嚟呢度咧，一定要控制好你去邊間餐廳，唔係驚唔好食，而係咧一定要控制個胃嗰個容量啊，因為始終食唔到咁多噶嘛，係啊，同埋咧除非係好好啦，或者定時候啊，唔係咧，佢主食咧一定要克制，係啊，一定要克制。咁啊當然好似啲咁好嘅，梗係食多碗都飽飽啊！先頭咧就有個小插曲，開心嘅小插曲喺我哋身後邊咧，我喺度特登遮住㗎嚇，就係我哋嘅一家人嘅觀眾，係嚟自紐西蘭嘅。咁啊翻嚟吃喝玩樂啊！我交易員佢話嚇，咁啊太太仲係住喺松貴路，佢話就過去睇下變晒，幾開心啊嚇！而且咧嗱，第啲唔講啊，佢透露咗個好緊要嘅信息咧，就係喺嗰邊咧就安靜啲啦，悶啲啦。但係呢邊咧就熱鬧啲啦，嗰邊空氣好啲，呢個毋庸置疑啊！但係呢邊係熱鬧啲啦，呢邊食雲吞麵就平啲啦，咁都好正常嘅。佢話一樣係咁多錢嘅啫嘛，不過食5嗰邊就係咁啊，嗰邊啲牛奶好飲啲咯，係。你譬如你喺嗰度賺4000蚊，同我哋又賺4000蚊都係差唔多。係，咁啊睇你要追求邊樣嘢咯。佢哋爽啦，因為有剩翻嘅，你可以去外國旅遊啊嘛。係。我哋要去外國旅遊啊嗱。係啊。攞人民幣出去使嘅時候。係，因為佢個匯率高啲啊嘛。繼續行，而家帶大家行下上下九的傍晚，而家係6點半，就係咁樣樣噶啦嚇。大家有機會翻嚟行下啦，睇下啦。同埋呢條路好似好行咗，即係感覺上冇以前咁冷清。由永慶坊咁過嚟。永慶坊嗰度咧就舒服啲嘅。係。喺度飲杯咖啡啊咁樣。係。咁啊，依邊咧就舊啲咯。係。呢邊咧就睇下啲情懷嘢，係以前同個朋友喺嗰度住嘅，佢個朋友屋企原來而家變成咁咯喎，類似呢啲咯。以前喺後邊嗰個戲院嗰度，戲院都仲喺度，不過就變咗第二樣生意啦咁咯。你可以認下咯，以前呢度係嗰間咩店嚟㗎咁樣，咁你咪揾得翻咯。精武門喎，惠州飲過都幾好㗎，唔差㗎。咁啊，當你一直行咧，往右轉就可以去得翻文化公園地鐵站，我哋去嗰度坐地鐵啦。哇！先頭嗰度食得好飽，好好食。嗰個麵我係好值得俾個拉佢嘅。牛三星都好食。一個我都食咩食完個麵都飽。係個麵，同埋個份量咁勁㗎喎。佢落邊咧全部都係麵。個份量好勁好勁㗎嚇。現在的